呢度住咗大約兩年到啦，跟住協會個主席啦，阿 Gusto 啦，就同我傾翻，就有冇嗰個興趣啦，去留低喺個協會嗰度去幫嗰啲新人啊，或者幫嗰啲有需要幫嘅人啦咁樣。咁我而家就係一個澳門戒黨協會外展部做嘢嘅。要過來人的身份，或者去影響去其他的人，或者要生命去影響一個生命咧，或者去幫下新入嚟嗰啲院友咧，咁樣可以令到我哋啲即係比較後生少少嘅，值得學習嘅一個榜樣嚟。咁咧，佢之前咧都係吸毒人士啦，呢個大家都知道。即係經過十幾年嘅時間去脱離呢個毒海係嘛，跟住再將自己回饋翻個社會。我覺得呢種精神係即係值得我哋要去學習嘅咯。大家有一個共鳴咁樣咯，即係佢哋知道阿志偉都 OK 喎，咁多年嚟喺呢個協會嗰度嘗試下入呢個協會睇下 O 唔 OK 先咁樣。佢咁樣翻嚟幫手係值得人尊敬嘅，即係會影響到好多個人都會去幫翻下一代人咯。因為毒品呢樣嘢始終禍害好深啦，所以佢咁偉大，即係你自己試過嘅嚟講翻俾人聽，係感覺係會唔同啲嘅。食緊毒品嘅人嘅諗法同埋其他人嘅諗法唔同，即係佢始終係你會感覺到係同類人咯。我同啲院友關係咧，自己覺得咧都 OK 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大家可能一個嗜好都係差唔多咯，中意或者打台波啊、釘波啊，或者。足球啊、籃球啊，咁好多院友都中意噶嘛。啊，而家天熱咧，多數都係游水啊，或者係釣魚啊、行山都有。天冷嗰方面咧，就踢波都有嘅。咁至於話出到去咧，啲院友啦，即係離開咗之後或者係畢業咧，我哋都有個聯絡嘅。咁經常我都會俾電話佢哋啦，就問呢排點啊，辛唔辛苦啊，做嘢啊，或者得閒過嚟外展啦，或者飲杯咖啡啦。我希望出去點跟阿梁生實踐，希望有第日有機會幫助下啲沉淪毒海嘅人啊，啲弟兄啊，同埋都好似助人助己咁咯。到時佢畢咗業之後咧，都會係或者我哋會同他人講翻，會願唔願意留低喺呢個會嗰度。做童工啦，或者做職員啦咁樣。